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正所謂不時不食，見到有大閘蟹放題，點會忍得住口呢？用蒸汽蒸海鮮，絕對係可以鎖住海鮮嘅原味啊！隻新鮮生猛，店員亦都會 keep 住去加。另外花蟹都係大隻生猛，淨係食海鮮都夠晒滿足啦。仲有茅台 XO 烈酒飲都咪話唔爽啊！除咗平時會見到嘅燒生蠔，呢度仲有燒蟹。仲有燒三文魚骨、羊架等等，地點非常方便，就喺領展中心城。去片前記得訂閱我，就唔會錯過我嘅分享啦。落馬洲過關，搭4號線2個站到會展中心站。會展中心站去 B 出口啊！我哋今日咧係去領展中心城。我相信呢度大家都好熟噶啦，唔需要我特別太多介紹個路線點去啊！蔡生，點解到而家今時今日，即係呢度都咁多人嘅咧？想揾地產地方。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嘅，我覺得因為呢度咧落雨也不怕，落馬洲過嚟2個站咪真係好方便嘅，冇錯。咁所以基本上咧，大家嚟到會展咧都係非常之熟噶啦。咁行到嚟呢度，我哋嘅右手邊就係領展中心城啦。哇！今日係星期日啦，而家講緊4點鐘，係非常之多人啦已經。我哋喺領展中心城呢度落一層就係食家空間，魚撲會又有大閘蟹任食啦，咁當然就要過嚟試試啦。一落電梯就已經見到魚撲會啦，而家係4點鐘都咁多人，仲諗住早啲食，冇咁多人添。佢呢度價錢咧係268蚊，11點半至10點半營業啊。我見到個燒蟹幾得意喎。燒蟹係喎，平時都好少見燒蟹。係咯，都係叫你咁樣出去蒸啊。係咯。烚啊。係啦，其實我哋每一個座位裏邊咧都有火鍋啦，同埋佢可以係蒸籠嘅。三文魚頭。三文魚頭都好正，跟住有三文魚骨啦、串燒蝦啦，跟住有魷魚，跟住佢而家喺度整緊嘅咧係羊架。嗱，我冇諗過咧，其實4點鐘咧都算多嘢食啦，即係望埋去全部都係 full 嘅。我以為佢攞呢啲俾人攞晒就另計啦。小朋友喜歡嘅薯條，哇！呢啲店啊，麻辣湯底自製嘅湯底啊，仲有手切牛肉啊！呢個就係新鮮雞嚟㗎。呢個係咩嚟㗎？哦，麻辣牛肉。哦，麻辣牛肉。呢個蒜蓉蒸蝦好似幾靚仔喎！哇，仲有小龍蝦、芝士醬焗蟹喎，我冇睇錯啊！大家都冇聽錯，佢中間真係有芝士㗎，跟住有烤榴蓮啦，好多烤榴蓮。喂，呢度啲烤榴蓮靚啲喎，同埋勁大隻咯。海鮮當中唔少得，真係有好多嘅貝殼類啦，有聖子，跟住有花螺啦。海螺啦，好大隻海螺。係啊，好大隻海螺啊，真心，好大隻海螺。紅口貝啊，我記得佢啊，紅口貝好食嘅。仲有好多貝殼類，有鮑魚、沙茶，係啦，蟹頭、九節蝦，你睇下，哇！哎呀，等我嚟啦，超勁哦，超彈啊！得啦，大家都應該睇到佢好新鮮啦，我哋唔好，我哋唔搞佢。得啦，你咁樣一隻有凋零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哎呀，蔡生真係做到嘢，唔該你啊。攞到咁上下冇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係不停喺度 feel 蟹噶啦。哇，好大隻啊隻蟹，仲要好新鮮添喎。好努力洗海鮮啦。而家又開始，哇！幾多大閘蟹，勁新鮮啊！佢哋想走啊，沖涼。沖完涼先。幫佢哋沖乾淨先。呢隻大頭蝦定係南龍蝦？呢隻大頭蝦，呢隻南龍蝦。啊，好大隻喎！南龍蝦，喂，佢又跳啦！嗰啲海鮮係好新鮮，好驚佢跳。好啦，大家見到得啦。好，
唔該晒。好大隻喎，好大隻啊，其實係啊 ，OK， 唔止3兩添喎，最少。嗱，大閘蟹大隻冇用嘅，最緊要多高啊嘛。一陣間我哋又試下佢多唔多高，先至再 anchor。我哋依家蒸咗呢個先，因為呢個10分鐘。我哋一埋位咧，即刻就蒸咗佢先，因為我哋咧2個鐘頭，我哋先攞咗啲內嘅，然後再出去睇下嘢食。咁我哋就又睇下其他嘢啦。海鮮就一定係大家最重中之重。冇錯。咁另外就有酒啦，我好記得呢度咧就係有 XO 啦，全部啲烈酒啊，唔係淨係白酒、紅酒飲，仲有茅台啊！我記得飲過佢咧，佢係真係堅茅台。咁當然啦，你唔好望佢真係超級靚嗰種嘅茅台啦，但係起碼都係叫有茅台飲啊！仲有雪糕，有甜品。仲有好多啤酒，好，飲品都有好多啦，中意飲汽水嘅、啤酒嘅、果汁嘅，全部都有啦。又冇咗山竹係咯啊！，水果方面好似遜色咗少少喎，因為都係睇翻當造季節啦。咁今日就冇山竹啦，亦都冇芒果。係咯，咁壽司咧都有幾款㗎，蛋啊，有熟蝦，咁呢啲都係小朋友可以食到嘅嘢啦。咁亦都有少少前菜。例如白爪魚啦，有中華沙律啦，有蜆啦，有泡菜，仲有三文魚、吞拿魚、白爪魚同埋希靈魚。咁除咗蒸爐咧，佢仲有會有火鍋嘛。咁火鍋當然咧，佢都會有配料可以食嘅。咁有豆腐啦，有鴨血啦，有蔬菜、啲丸類，哇，福袋、鵝腸。咁仲有呢個蝦滑啦，新鮮嘅蝦滑，哇！脆肉鯇啊，脆肉娃娃魚啊，鯇呢啲係脆肉鯇、娃娃魚同埋豬腦啊，黃魚啊，呢啲全部都係蔡生中意食。咁啊，仲有生蠔啦，生蠔咧佢都可以擺入去蒸㗎，咁生蠔就蒸6分鐘。好多隻蟹啦，你睇係啊，幾新鮮喎，跳舞咁樣啊，仲唔係你？好。好啦。始終係蒸鍋又有火鍋，夠晒位去擺，多啲海鮮都唔怕。我都覺得係。火鍋配料都有好多啊，辣椒啊、沙薑啊咁樣。咁佢隔離呢度咧，仲有肥牛，呢度啲肥牛真係肥牛喎。咁除咗肥牛之外咧，仲有羊肉卷，好似幾好喎，攞一盤翻去先。嗱，羊肉卷啊！其實都好勤力，不停冇停過無間斷喺度燒蠔啊、燒蟹啊。呢個係燒緊三文魚骨，羊架都係。一邊就燒烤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鐵板燒啦。呢個就係燒緊牛扒，咁同埋即係真心好多人咯呢度，好 full 啊！出邊仲喺度等緊位，仲好多人喺度排緊隊。已經我見到係第2轉嘅海鮮蒸緊，我啲大閘蟹就已經喺度啦。但係因為頭先我叫佢哋統一刀啦，因為阿蔡生就驚佢喐啊，爆晒刀出嚟啊！真係大隻喎，好大隻大閘蟹。同埋佢呢度好好啊，佢個桶好大個啊，佢攞海鮮。哇，蔡生你又攞啲咩翻嚟啊？你成桶生蠔拎翻嚟啊？一陣間要蒸6分鐘喎，我記得頭先佢寫。我哋啲九節蝦啊，啲蝦啊，全部都出晒嚟啦。其實嗰啲托盤咧，唔好以為就咁出去攞嘢食㗎。佢啲托盤咧係可以將啲海鮮咧係擺晒落去，啱啱好一盤一兜。我哋就睇下呢度嘅大閘蟹爆唔爆高啦，得唔得？哇！同埋啲大閘蟹好生猛，實在太生猛，哇！極癲！你睇下食得幾滋味，掂唔掂啊？香唔香啊？啲糕香，你完全唔講嘢咯喎！非常之香，無限量嚟講 OK 㗎啦。係啊，同埋佢咁生猛，啲大閘蟹應該都唔會太差嘅。啊，好多糕真係，哇！掂啊掂啊掂啊！蒸係好啲嘅，冇走咁多味。係啊，冇錯，冇走咁多味。好啦，你繼續慢慢食啦，大家應該滿足㗎啦。
呢度幾多錢話200幾蚊269啊。係啦，269蚊食2個鐘，俾100蚊按金。千祈唔好食剩太多嘢。如果唔係咧，佢真係會罰你100蚊。佢呢度係捉得好嚴，因為其實咧可能重要嘅事情佢講3次啦，佢真係前後講咗3次，唔好拎咁多啊，慢慢食，拎多幾次啊，因為個訂金係真係會扣嘅。咁所以我都好擔心。所以大家你睇我張台，我同蔡生淨係拎咗咁多嘢啫嘛。嗱，張台呢邊都係吉嘅，因為真係驚食唔晒。大唔大隻啊 ？OK 啊，都 OK， 好肥喎。好肥啊！開多幾隻俾你望下。好啊。哇 ，OK 喎，真係。好大隻㗎。大隻係肥，啲肥味，脹卜卜喎。OK 係嘛？冇沙，好清甜。好。係啊，好 juicy， 係咪啊？你覺得點啊？係喎，冇沙喎。真係冇沙。好，咁你第2轉嘅大閘蟹又嚟啦。今次呢個好明顯係冇叫佢統一到，所以你睇下佢幾咁生猛。好搞笑呢個場面。哇！第2轉嘅大閘蟹，因為冇捅佢一刀啊，所以冇漏啲蟹膏出嚟啊！1、2、3俾大家睇下，真係好大隻㗎，勁大隻啊！爆膏啊！頭先我哋食幾隻咧，幾隻都係爆膏。你咩都唔使食㗎咯喎，淨係食大閘蟹得啦。第10隻。第10隻。成個盤頭先咧都仲有啲蝦啊，有蜆啊，而家咧個盤咧好清晰啊，全部都係大閘蟹。你繼續加油啦！我哋都繼續加油啦。雖然呢度唔叫話十分之多選擇，但係我非常之喜歡佢係用蒸爐食海鮮，絕對係100分啊！有興趣嘅朋友記得去魚博會試試啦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